第2次復發，又冇做任何手術、任何化療、放射性治療，150日將我嘅腫瘤嘅指數減咗一半年時間0到3嘅 bottom line。所以我好希望今日可以同大家分享，真係經歷過一個好辛苦嘅過程。即係當然，如果你係 suffer 緊，我好希望你好堅持認清楚，我哋今日乜嘢令到你發現，唔係再好似醫生所講去醫治，而我今日嘅方法。咁可能對於某啲人嚟講，屌講乜撚啫？即係咪又係要食好啲 ？OK 明嘅，當然好 push 大家去食麥當勞嘅炸魚啦。今日我哋嘅 topic 就係講嘅魚油 MVP， 唔需要揀最貴，但係裏邊同時最多嘅 omega 3魚油。青魚裏邊嘅 omega 3咧，每100個 gram 裏面基本上就含2.5 gram 至5個 gram。即係受污染嘅程度嘅風險咧，就揀大西洋嘅咧就係非常之低，咁相對價錢都高啦。我會選擇咧挪威嘅青魚，佢係呢個魚油界嘅天花板，消炎嘅能力係最高，深黑色嘅斑馬。